歡迎大家，我哋今日嚟講述呢個詩歌叫《從軍行其二》，由黃昌寧寫嘅。你哋嘅學習目標就係攞到呢個詩歌，學會呢啲基本嘅功，了解呢個詩歌嘅體制、作者嘅生平、記述佢嘅何事同埋佢嘅抒發嘅感情同埋景物特點，仲有最重要嘅主旨。我哋一齊嚟朗讀一下詩歌先啦。從軍行其二，黃昌寧。琵琶起舞換新聲，總是關山舊別情。繚亂邊愁聽不盡，高高秋月照長城。呢首詩歌嘅難點字詞有好多，例如繚亂、關山、邊愁同埋新聲。咁呢幾個字係咩意思呢？繚亂係指心裏面煩亂，指一啲思想返屋企嘅愁緒，即係有家歸不得嘅愁緒。關山指一啲邊塞嘅地帶，好似咁樣一啲荒無人煙，攞嚟常住呢啲國家嘅邊疆嘅位置。邊愁就係、好似啱啱講嘅，由於冇得返屋企而產生嘅愁苦。新聲就係一啲樂師新編嘅一啲樂曲。咁呢首詩歌嘅體制係七言絕句，簡稱呢就係七絕啦。咁佢全詩就首四句，每句呢就有7個字，有28個字。我哋可以睇下7個字，琵琶起舞換新聲係7個字。咁呢度即係有4個句子，咁係冇問題嘅。咁佢係第一二歲句係押韻嘅。咁邊幾個字呢？就係聲、情同城啦。咁佢平就有呢個好嚴格嘅要求，一三五不論，二四六係分明嘅。我哋介紹下呢個作者啦。作者係黃昌寧。黃昌寧喺公元698年生，然後756年死。佢嘅字係少柏，然後佢係一個長安人。佢係一個好著名嘅邊塞詩人，咁被後人哋稱為七絕嘅聖手，因為佢嘅邊塞詩氣勢雄厚。咁佢嘅名詩代表作咧，例如有出塞啦、歸愁等等。歸園呢首詩記述咗乜嘢事咧？我哋講下啦。咁佢呢度講嘅就係一啲將士喺軍營之中舉行一場宴飲。咁有啲樂師喺度彈咗呢啲琵琶，咁就有啲人喺度隨樂起舞，咁就係描寫一個好歡樂嘅景象。但係喺呢個歡樂嘅景象背後，喚起咗將士們呢一啲關山離別嘅愁緒。咁佢哋啲愁緒好多，就聽不盡說不完。但係一望去軍營之外，秋月高高懸掛，照亮咗長城。咁啊，陣間嚟講下呢句係咩意思啦？佢抒發咗嘅感情。咁佢起初咧係期待嘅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好歡樂嘅宴會啊嘛，將士喺裏面
佢係一齊宴飲，咁係一個好歡樂嘅事情。但係後來佢哋失落又兼同埋無奈，因為喺呢個歡樂嘅背後，佢哋咧都喺度回憶緊佢哋有家不得嘅愁緒，所以我都可以睇到佢嘅表面咧，雖然係寫軍中宴樂嘅熱鬧場面，但係深層咧係令一啲將士們思考一啲複雜嘅邊仇、思念家鄉嘅兒女之情，又有歸期無望嘅無奈。所以結論係咩呢？所以就係將士們常年面對單調嘅軍旅生活，思念故鄉卻無法歸去嘅愁苦，呢種愁緒無法排泄、無法停止嘅無奈。我哋講下呢個景物嘅特點係咩啦？景物嘅特點咧，例如有呢部詩講嘅景物咧，有關山、秋月同埋長城。咁關山嘅特點係咩咧？就係邊塞山川，好似我啱之前講嘅嗰個。咁呢度咧有個曲咧，都就同呢個關山有一個共鳴嘅，就係呢個關山月。咁高高秋月嘅深層意思係乜嘢咧？就係清冷肅寂凄清嘅。而長城係乜咧？長城代表嘅係雄偉，但係又蒼感悲涼，所以就象徵住呢個征人嘅遙遠同嘅責任同故鄉啊！講咗咁耐，我哋一講下呢個詩嘅主旨係乜嘢？呢個詩記載咗邊塞軍中宴樂嘅場景，描寫咗琵琶新曲月照長城之景，抒發征柯將士無論聽何種新聲，應悲鳩必離騷纏擾，無法排泄思鄉之苦，同埋瓜邊嘅孤寂。咁呢次嘅講解就到呢度，咁就多謝聆聽。好，咁啊。